我自己問嘅關於嗰個翻譯同埋傳譯服務嗰方面嘅使用啦。咁其實都見到2526年嘅一個翻譯同傳譯嘅預算就比舊年多咗1180萬啦。咁局方就答覆咧，就主要係用喺薪酬同埋訓練開支。咁想了解多啲具體係點樣分配啦。咁薪酬方面又請咗幾多人啦？同埋其實我哋一路都講緊點樣用 AI 啊各方面啊。咁其實翻譯傳譯都真係一個幾可以完全 AI-able 嘅一個東西嚟嘅。咁其實好想知我哋會唔會有一個既定嘅某幾個職能啦，其實係可以target 會投一個 phase 係可以重點用 AI 去轉換咗去咧。如果轉換度係會有幾多呢？其實喺我哋嘅法定語文主任同埋我哋嘅即時傳譯主任方面咧，我哋嗰個我喺呢度冇我哋嘅訓練同埋我哋嘅工資嗰個 breakdown 啦，嗰個分項啦。但係其實我哋已經係好積極咁樣喺度探索緊咧。其實人工智能係可以同我哋做到幾多功夫啊？但係另一方面咧，其實翻譯唔係我哋嘅法定語文主任嘅唯一嘅工作嚟嘅。佢哋都有部分嘅同事咧係喺度做緊一啲喺語文方面嘅，譬如俾我哋嘅一啲建議啦，同埋語文因為都係隨住時間係會有佢嘅發展嘅。咁譬如一啲譬如字彙嘅編撰啊，或者係一啲格式嘅轉變啊等等呢啲咧，係點樣用我哋嘅語文或者一啲稿件點樣可以修改得更加好啊？咁呢啲咧，佢哋啲工作都做嘅。咁呢一啲方面咧，我哋都仲係要即係可見嘅將來都可能仲係要人手去做嘅。